曾荫权是香港亲中国政府政党、民主建港联盟的政治人物，多年来一直被视为香港左派的标志性人物。星期一，他在出席民主党前主席刘慧卿主持的网络电台节目时，表示去年自己仍是立法会主席时就已经向北京透露参选意向，但之后获得回复称不获支持。清心直说，即系我系曾经向有一啲，即系应该话点讲咧，即系。知道北京意圖的人啦，就講話嗱，如果冇人出嚟咧，我會諗住選。咁跟住咧，我真係收到嘅，過咗啲時間就喂，你唔好搞啦。唔係喎，即係唔會支持你喎。咁每次咧，我就放下心頭大石，因為咧嗱，我耐不久咧都有啲人叫我出嘅。咁我而家即係話嗱，而家清清楚楚出都冇用啦，即係。他表示没有追问不获支持的原因，但估计是因为自己时常发表一些关于一国两制的看法。而有关内容与主管港澳事务的官员意见距离太远。另外，本次选举屡屡传出中联办在背后干预。节目主持刘慧卿也提到，自己也曾听说有商界选委受中联办以家人和生意威胁，要求他们支持林郑月娥。曾荫权则说自己没有听过有关内容，但如果真有歧视，手法拙劣，受害人应该出来指证。譬如呢啲官员咧，佢出到嚟佢否认嘅喎。咁當然佢可能做咗佢否認，係咪？咁但係真係身受其害嘅人，或者俾佢逼迫過嗰啲人，就應該企出嚟講噶嘛。如果你話唔講，你話你嗰個喂嗰啲人又唔敢講，咁然後咧就第三者就喺度搏命咁鬧佢，然後佢話冇啊，我冇做啲咁嘢喎。咁我哋點去討論呢？曾荫权又談到，自己上個月做過心臟血管擴張手術，事後醫生告知情況十分危險。他说如果自己真的参选可能不会做这个手术，因此形容是捡回一条命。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王思维香港报道。